得 Sean Camsey 今次想同大家做個 sharing 咧，就 focus 翻喺 A level 同埋 IB 嘅 syllabus 上面。我哋要講嘅就係 buffer solution 嘅 pH 計算啦。唔少同學仔咧都會好驚 buffer solution 嘅 pH 計算嘅，覺得佢哋失分位好多啦。嗱，好老實講啊嚇，在我個人角度而言咧，我就覺得 pH of buffer solution 嘅計算咧應該係搶分位嚟嘅。只要你搞清楚乜嘢叫 buffer solution，唔好以為容易啊嚇，好多同學仔喺呢個位置上面犯錯嘅。同時之間知道咧佢嗰個嘅題型上面即係得兩大種類嘅話咧，要攞足滿分一啲都唔困難嘅。好啦，首先講下乜嘢叫 buffer solution 先嚇。我哋有呢個 acidic 嘅 buffer 啦，亦都有 basic 嘅 buffer 嘅。無論係 acidic 定還是 basic 嘅 buffer，其實佢哋都係講緊當有一啲嘅強酸強鹼加落去呢個 solution 度嘅時候，只要你加落去嘅份量唔係太多嘅話咧，呢個 solution 係有能力去抵禦一啲 pH 變化嘅。就算你加強酸強鹼都好，佢嘅 pH 唔會有大變化。運作原理咧，我哋就唔講啦。我哋今日咧就 focus 翻喺個 pH 計算上面。好啦 ，acidic buffer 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嗱，都係嗰句啊嚇，雖則定義大家都識背嘅啦，但係做題嘅時候咧，往往忽略咗呢一度啊，所以一定要不斷 remind 自己，作為一個 buffer 咧，其實只不過係當有 comparable amount 嘅 weak acid 同埋佢嘅 conjugate base 溝埋咗之後，就係一個 buffer solution。咁乜嘢叫 comparable amount 啫？即係話佢哋嘅 concentration 咧唔可以爭太遠嘅。例如就係我哋可以用到 ethanoic acid 同埋 sodium ethanoate 佢哋嘅 mixture。咁當佢哋嘅 concentration 唔爭太遠溝埋一齊嘅話咧，就可以做到一個 acidic 嘅 buffer 啦。至於 basic 嘅 buffer 咧，我哋可以用到 weak base 同埋佢嘅 conjugate acid 或者所謂佢嘅 salts 啦。例如就係當我哋將 ammonia solution 同埋 ammonium chloride solution 以 comparable amount 嘅形式溝埋嘅話，嗰個就會係 basic 嘅 buffer 啦。好啦，嗱，因為咧 basic 嘅 buffer 咧出得比較少啲，所以我哋今日嘅 focus 咧放翻喺 acidic 嘅 buffer 上面啦。點樣做一個 buffer solution 出嚟咧？最直接、最簡單嘅做法，當然就係將個 weak acid 同埋佢嘅 salts 以 comparable amount 嘅形式溝埋啦。呢種就最簡單，但同時之間咧出題上面咧都係比較少出，所以我哋嘅 focus 咧放翻喺下邊呢個情況啦。In situ salt formation 啦，咩叫 in situ 咧？即係話我哋冇特別準備到個 salt solution 同個 acid 溝埋一齊，我哋係以俾個 weak acid 去做反應嘅形式嚟去做個 salt 出嚟。做完之後咧，出到嚟嘅 solution 就同時之間有 weak acid 同埋佢嘅 salt。可以點樣做咧？例如好似下邊呢個例子咁啦，我哋用到 excess 嘅 ethanoic acid 同 sodium hydroxide 去做反應，溝埋咗之後做完反應啦，因為 ethanoic acid 係 in excess 嘅，佢會剩翻低喺度。sodium hydroxide 當然會俾呢個 ethanoic acid completely neutralize 啦，而過程當中咧係會 form 咗 sodium ethanoate 嘅。睇下個 resulting solution 咪同時之間有 sodium ethanoate 同埋 ethanoic acid 咯。嗱，唔少同學仔咧喺呢個位置犯錯咧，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 neutralization 嘅 concept 咧唔清晰。有啲同學咧唔知點解係完全忽視咗 sodium hydroxide 同埋 ethanoic acid 係會做 reaction 㗎。嗱，請大家記住，當一個 acid 同埋一個嘅 alkaline 佢哋溝埋咗嘅時候，喺幾秒鐘之內就會完全 neutralize 晒，係一個非常之快嘅反應嚟嘅。只要你見到條題目涉及到一個 acid 同埋 base 溝埋嘅話咧，第一件事情要處理嘅就係佢哋會做咗 neutralization，而你係需要負責去計算翻佢哋做完 neutralization 之後剩翻低嘅 acid 同埋出到嚟嘅 salt 會有幾多，咁你自然就唔會計錯數噶啦。咁亦都有啲同學仔咧，可能就會咁樣問我嘅，阿 Shona，如果我用到 excess 嘅 hydrochloric acid， 跟住同 sodium hydroxide 做 reaction， 出到嚟嘅就當然係 water 同埋 sodium chloride 啦。咁點解我當佢 buffer 嚟去計嘅時候會計錯答案嘅咧？嗱，呢個咪就係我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所講嘅嗰個情況咯。有好多同學仔根本就冇真真正正懷疑到乜嘢叫 buffer solution。所謂嘅 buffer solution 要係一個 mixture containing weak acid 同埋佢哋嘅 salt 啫嘛。如果我哋用到 excess 嘅 hydrochloric acid 同 sodium hydroxide 做反應 ，at the end of the reaction 剩翻低嘅就係用唔晒嘅 hydrochloric acid 同埋 sodium chloride。喂，呢個係 strong acid 嚟嘅喎，你唔好覺得做完 neutralization 有酸有鹽就係 buffer 先得㗎。個要求係一定要有 weak acid 同埋佢嘅 conjugate base 啊嘛，呢個係 strong acid 嚟嘅，當然就唔可以作為一個 buffer 啦。好啦，咁至於 buffer 嘅 pH 計算要用到咩 equation 咧？畫面上面呢條 equation 咧，我相信大家唔陌生㗎啦。但係同時之間我都知道咧，有部分老師係唔教嘅，尤其是係英國嘅老師啊。嗱，如果你冇學過呢條 equation 嘅話，麻煩你背咗佢點樣 divide呢條式出嚟咧，我就唔講啦。不過
佢絕對係計 pH of buffer 最快嘅 equation 嚟嘅。pH 等於 pKa 加 log salt over acid， 嗰個 salt 嘅 concentration 係其實講緊個 conjugate base concentration 啊嚇。好啦，我哋睇睇下邊呢兩個主要嘅題型啦噃。有興趣同學仔咧可以撳停條片做咗佢，再對翻 answer 嚇。第一條題目50 cm³ 嘅 0.5 mol per dm³ ephenoate acid 就溝埋咗落去50 cm³ 0.4個 mol per dm³ sodium ephenoate 嘅 solution 度。話咗俾你知 ephenoate acid 嘅 Ka 值咧係1.74乘10嘅負5次方 mol per dm³，叫你去計算翻 pH of the resulting solution。嗱，好多同學仔錯 concept 嘅地方咧就列咗呢條式出嚟，睇住啦噃 pH 等於負 log 1.74乘10嘅負5次方冇問題啦，再加 log。然之後咧就係 salt 嘅 concentration 0.4 over 翻0.5。嗱，如果你用到呢條式嘅話咧，呢條題目你督出嚟嘅 answer 咧冇問題嘅。但係某部分嘅題目，只要條題目嗰兩個溝埋嘅 solution 個 volume 唔係1比1嘅話，你會計錯數㗎。點解啊？因為喺呢兩個 solution 溝埋咗之後，個 salt 同埋個 acid 嘅 concentration 咧其實唔係0.4同埋0.5，係乜嘢咧？藍色筆寫出嚟啦噃。pH 等於負 log 1.74乘10嘅負5次方，再加翻 log 0.2 over 0.25。點解嘅？因為你而家將兩個50 cm³嘅 solution 溝埋咗，佢哋嘅 total volume 會 double up 咗。因為個 volume double up 咗，個 concentration 咪 reduce by half 咯。嗱，而家藍色同埋紅色筆所計出嚟嘅答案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咁啱得咁巧，如果題目用到嗰兩個 solution 嘅 volume 係唔一樣嘅時候咧，你讀出嚟嗰個 answer 咧就會有所不同。所以記住，你要計嘅係呢兩個 solution 溝埋咗之後嗰個新嘅 concentration，而唔係用佢 given 俾你嗰個咯。你係要計翻出嚟嘅嚇。好啦，我哋篤計數機睇下個答案係啲乜嘢啦噃。負 log 1.74乘10嘅負5次方啦，跟住再加翻log 0.2除翻0.25嘅時候咧，你就會得出4.66呢個數字啦。好啦，睇埋第二條題目啦噃，50 cm³ 0.1個 mol per dm³嘅 ephenoate acid 溝咗落去35 cm³ 0.085個 mol per dm³嘅 sodium hydroxide solution，Ka 值1.74乘10嘅負5次方 mol per dm³，嘅你計算翻個 pH of the resulting solution。咁今次咧，我哋就要先處理咗佢哋做 neutralization 嘅情況先。ephenoate acid 加 sodium hydroxide 就會變成咗 sodium ephenoate 同埋 water。咁我哋要計翻咧呢個 acid 同埋 sodium hydroxide mol 數嘅 acid 嘅 mol 數咧就係0.05乘翻0.1，咁就會係5乘10嘅負3次方啦。嗱，記住呢個係 mol 嚟嘅嚇。sodium hydroxide 咧0.035乘翻0.085，咁你就會計到咧係2.975乘10嘅負3次方。啱啱溝埋嘅時候，當佢哋未做反應嘅話，個 salt 當然係0，水當然都係0啦。所以其實係唔需要理佢嘅。我哋主要都係 focus 翻喺做完反應之後，個 acid 同埋個 salt 係有幾多啫。好啦，咁當咧佢哋完全 react 咗之後啊，5乘10嘅負3次方減翻2.975乘10嘅負3次方啦，就會剩翻低呢一個嘅2.025乘10嘅負3次方。呢個當然會歸0啦。而呢個嘅 sodium ephenoate 咧就會跟翻 sodium hydroxide mol 數2.975乘10嘅負3次方。好啦，我哋執翻呢啲數據落條式度啊嚇 pH 就等於負 log 1.74乘10嘅負5次方啦，跟住再加翻 log， 跟住然之後 salt 嘅 concentration 2.975乘10嘅負3次方，再除翻0.085啊嚇，因為個 total volume 咧係85個 cm³，再 over 翻 acid concentration 2.025乘10嘅負3次方 over 翻0.085。咁因為咧佢哋嘅 total volume 係相同嘅，所以咧其實咧你可以直接用個 mol 數嚟去計都冇問題嘅。Anyway， 篤計數機睇下出到嚟嘅 answer 係幾多啦噃？負 log 1.74乘10嘅負5次方，跟住就再加翻 log 2.975乘10嘅負3次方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再去除翻呢一個嘅2.025乘10嘅負3次方，咁你就應該會得出咧4.93。呢個 answer 㗎啦。嗱，同學仔咧，只要係搞翻清楚每次出 buffer 嘅 pH 計算，都淨得呢兩種題型。第一種就係直接俾咗 acid 同埋 salt 嚟溝埋一齊，跟住你注意翻個 dilution factor。仲有就係佢另一種做法啦，係用到一個 weak acid 再俾個 strong base
react 完之後咧，剩翻低嘅如果係一個 weak acid 同埋 source solution 嘅 mixture，佢就係 buffer，你就可以用到我頭先教嘅 equation 咧嚟去快速計算翻個 resulting solution 嘅 pH 值㗎啦。